啦，如果新嚟嘅朋友咧，而家咧好多以前咧都可以俾現錢啊或者卡嘅，而家咧就你可以買一張叫 ARC Art 嘅卡，咁你每次咧淨係可以嘟嘅啫嗱，可以俾信用卡啦，亦都可以就咁買張飛啦，就係咁用 Tap to Pay 啦。當然現錢就可以，頭先講 credit card 即係你個信用卡或者係 debit 卡，即係銀行卡啦。嗱，雖然咧呢一個叫係新站，就始終咧喺加拿大，即係Edmonton呢度好多嘅輕鐵站為主，喺地面嘅。去附近，嗱，見到後邊咧有個細型嘅商場啦，咁但係我哋離遠啲，咦？後邊鬆近啲先。記住，千祈唔好諗住落咗車就即刻走啊！你要張飛係俾佢可嚟 check 一 check 㗎。同埋係一個有蓋嘅行人通道咧，行去邊度咧？就頭先離開站，即係嗰個輕鐵站啦。原來咧一路行前咧，5分鐘到啦，呢條路程咧就可以嚟到。原來 Millwood 咧佢又有個巴士總站嘅，咁即係話可能你住喺南邊啊或者周邊嗰啲地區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咧就搭接駁巴士。係啦，呢度咧如果冬天咧就可以入去等嘅。係啦，有啲等嘅地方，因為冬天都真係會凍，係成負好多度。嗱，呢度咧頭先講接駁巴士啦，或者調翻轉，你喺邊度有搭接駁巴士嚟到呢一度，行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個輕鐵站啦。你睇下我哋今日呢度嘅城市氣氛 ，Let's go Oilers！ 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呢一段時間咧 ，Edmonton 係打緊playoff 嘅好，咁我影下前面先。我哋頭先行咗5分鐘喺個巴士站啦，左邊咧就係圖書館 ，Millwood 嘅圖書館啦。跟住咧轉過嚟又係5分鐘嘅步行車程咧，就係有 Millwood Town Centre， 即係一個商場。入去商場望下啦。嗱，我哋一入到嚟咧，近住最近頭先巴士站個入口咧，就入嚟商場呢度。門口咧就有間 drugstore， 買啲日常用品啦。呢度嘅商場咧係比較即係冇香港咁密集式嘅。咩意思咧？即係真係始終加拿大嘅地方係大好多。一來啦，二來呢個商場咧都未係最多人嘅商場。咁我再睇睇呢度先，呢度咧點解我哋成日話係一個俾家庭嘅城市咧？喺商場可以坐車嘅，俾啲比較細嘅小朋友去啦，幾服務周到。嗱，佢有埋個 kiosk 咧，你就自己可以喺度撳啊，用幾耐啊，咁即係好似喺個街邊嗰度租單車嗰啲一樣。嗱，陣間咧我喺呢度買杯咖啡。點解有乜咁特別咧？呢間其實咧有好多印度人咧喺呢度咧開餐廳啊鋪頭。呢一區咧係啦，我想講喺Millwood呢一區咧，如果你哋想住喺呢度咧，或者係喺附近返工啊咁啊，或者第一次嚟啊，呢個站咧係呢個第3呢條線叫 Varia Line 嘅最後或者叫總站啦。附近咧頭先講啦，又有圖書館啦，呢個有個商場啦。雖然唔係最大嘅商場，但係咧都基本需要都有嘅。但係咧都講講咧，呢個區咧係都幾方便㗎。咁我未影冇出邊啦，出邊都有附近有間醫院啦，叫 Graynon Hospital 啦。咁真係有啲apartment 啊喺附近嘅啫，行嘅啫。咁啊好啦，陣間我睇呢個商場啦。但係我想呢度咧。陣間咧就後邊講，我想試下杯咖啡。點解我話呢度好多印度人？所以呢度有啲鋪頭咧都係嗰個僱主咧都係個印度人嚟嘅。但係咖啡點解一定要試下印度嘅鋪頭咖啡咧？佢有印度茶噶嘛？
呢度啲茶咧都多人飲嘅。咁啊，今次介紹呢一間啊嘛，呢個商場仲有另外一間嘅。好，我叫咗嘢飲先。大家想睇下喺 Edmonton pay off 嗰陣時嗰個呢個城市嘅情緒係幾緊要咧？見唔見到啊？頭先嗱，巴士啦都會同你打氣啦，見到前面呢個係啦，都會掛晒啲牌嘅，前面都係啊。嗱係啦，所以我就話呢個商場咧，嗱頭先呢個唔係啲放學時間啊，係啦，咁啊再行去另外呢邊啦。頭先有另外一間啊，啱啱講啦，有另外一間 Comic and Game 係啦，你見到門口咧，呢個就係我講啲舊式少少噶啦，入邊咧有賣啲漫畫嘅，即係嘅舊式漫畫啊，呢度嘅舊式嘅美式漫畫嘅。而呢一個商場都有幾間比較新啲叫珍珠奶茶鋪㗎。係啦，今日咧就呢個時間真係唔係好多人開門，咁但係咧好多比較小型嘅呢度其實都外國商場嘅，都係因為你見到啲鋪頭咧都係啲買外國嘢多啊，主要而家喺商場啦，都係一個大趨勢。見到啲咩咧？都係上網電話公司，係啦，都走唔甩啦，因為都好多網上商店都開始取締啦，但係好多時咧洗頭啊、剪頭髮啊，都仲有生存空間。好啦，咁頭先咧我就放棄咗我話想買嗰間，因為我記錯咗，原來頭先嗰間係買菲律賓嘢飲嘅，因為菲律賓嗰杯嘢咧係太濃烈啦，因為太多雪糕啊，我今日就好飽，未頂得順。我搵到我想去間鋪頭先。咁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完喺 Millwood 總站而附近呢個商場啦。下次咧就搵另外一個站介紹俾大家。拜拜。喺 Food Court 附近咧，我就發現到呢間咧Game City 係啦。呢一度咧有多啲類似呢一個鋪頭咧，係買啲舊嘅 game 啊，甚至乎有啲係再有一個 corner 係買嗰啲叫做舊式嘅漫畫，係喺呢度咧好興嗰啲 Marvel 啊嗰啲漫畫㗎。好啦，咁我數一數。